好無聊啊！咦，咩嚟嘅呢個？哇，乜 Netflix 有免費㗎？等我睇下先。佢哋就嚟上當啦！而家只要佢裝咗我嘅軟件，我就可以遠處操控佢嘅電子裝置，睇佢啲賬戶密碼等等。咦，乜聲嚟㗎？食蕉啦你！想呃我哋主人，冇咁易。冇諗過仲要過埋呢一關，唯有放招啦！佢去咗邊度啊？你走唔甩㗎！你喺度搞乜啊？呢度寫住原來有限時嘅免費 Netflix，我諗住而家裝。吓 ？Netflix 係冇正式免費版喎，俾我睇下。你唔係啊嘛？咁都信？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嗰個 email 地址串 Netflix 用咗一言為 I， 佢用唔係個人嘅問候，仲寫住係限時下載，呢啲都係詐騙者或者黑客 send email 俾你嘅常見手段嚟噶。啲乜防騙意識都不過於此，而家淨係要好彩我哋及時揾到你咋。用呢啲不法手段呃人，冇下場嘅你。收死啦！下次睇清楚啲啊！呢啲惡意軟件就叫木馬程式，係想通過呃你裝軟件，然後入侵你部機啊！唉，好彩有你咋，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我部電腦幾快出事啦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見到啲咁嘅網站或者 email 都要睇清楚先，唔好亂裝嘢，同埋最好輸入佢嘅 email、網站名同連結落政府嘅防騙伺服器 check 下。